個月計唔到啊？開始有啲混淆啦，時間唔係好多，不過有機會再講俾你聽。好啦，再講下一個，其實10個系統唔使聽晒嘅，聽6個夠嘅。第5個，每月公司嘅全球分紅，呢、個唔係講你團隊嘅，我哋公司全個月裏邊上個月賺咗幾多錢，攞10%出嚟派俾咩人啊？資深店主，一拖三。一拖三好重要喺我哋嘅生意裏邊，你要做得快做得大嘅話，係一拖三。一拖三係我自己開咗一間店鋪之後，譬如我一間鑽石店鋪，我自己開3間銀級店鋪，都可以叫一拖三。記住啊，好緊要啊！而家我哋所有做嘅人喺香港，全部都自己一拖三嘅。咩一拖三啊？我入到嚟之後，我自己做鑽石，我將我個仔擺一個銀級，幫我老公擺個銀級，幫我個老婆擺個銀級，咁就叫一拖三。我陣間計條數俾你睇，我陣間計條數俾你，唔緊要，好快。點樣可以攞到呢個錢？一拖三完之後，你就係資深店主。喺我10個系統當中有6個系統你係收到佣金嘅，每個月6個，10個系統裏邊你分開6個系統收錢 ，OK 嘛？都收到㗎啦。所以一拖三係好重要嘅事情，越快越好做到呢樣嘢。只要你係資深店主，一拖三完之後，再加上呢個月當中你有最少3張加埋嘅訂單。加埋係75蚊美金或以上，唔包括運費，你就已經可以收到晒所有頭先我講嘅佣金嘅6個佣金。OK 嘛 ？OK 嘛？講多次啱啱講咩？只要我一拖三咗，成為咗資深店主。一拖三意思係我介紹私人介紹咗，直接推薦3間付費店主，俾完一次性消費，每個月乖乖咁交緊管理費。3間裏面有一個唔交管理費，你都唔係資深店主，你收唔到喎，係咪？所以係咪自己屋企人係最穩陣？係咪啊？因為我保證一定交啊嘛，佢唔交我幫佢交，係咪啊？我一定收到錢啊嘛。再加上喺我自己嘅店鋪裏面有3張以上嘅單，撈埋晒有75蚊美金或以上，你就可以收到晒呢啲嘢。呢個月底做到之後，下個月15號就攞呢個錢。OK 嘛？一個鑽石店鋪上個月應該攞緊係70幾蚊美金。抵消咗，我每一個月都抵消晒啦。少咗3文都得啦，唔使換單啦，一樣道理啊嘛，係啦。我3間店鋪， OK 嘛？每個月一人介紹。OK 啦嘛？好啦，最勁係第6個系統，所以必須要聽。而家馬上講。最賺錢嘅系統。喺整個10個系統當中嘅話，第6個係最厲害嘅，第4個係第2厲害嘅。係啦，呢個叫做每日公司嘅138巨陣分紅。呢個系統係乜嘢啦？呢個系統係公司日日送人俾你，送到你做為止。你驚揾唔到店啊嘛？唔緊要，我送50間店俾你，你做唔做？會唔會全職？50間店送俾你喎，我送50個人俾你喎，唔使你去揾喎，係咪啊？好緊要呢樣嘢。睇住啦，呢個系統係乜嘢啦？就係好似一個叫做摩天大廈，無限咁多層嘅，因為佢係呢個大廈嚟。每一層裏邊只有138個單位，住滿咗之後佢就冇單位，一定要搬落下邊嗰層住㗎啦。可唔可以理解先？可以理解啦嘛？今日只要我俾完錢加盟咗入嚟，俾埋管理費之後，公司就會即刻俾一個位置俾我。在座裏面有幾多個新朋友係未加盟入嚟㗎？幾多個？1個、2個、3個，加盟咗未？加咗啦。加咗啦嘛？未俾錢。加咗未俾錢即係唔算，因為俾完錢先有呢個位置嘅。好啦，好簡單。今日你加盟咗入嚟，邊個舉手先嗰個就係第1個，後期俾錢嗰個就係第2個、第3個，如此類推排落去。公司每139個人就送1個俾你，喺全世界加盟入嚟嘅人當中，明唔明白？全世界每139個人就送1個俾你。而家根據過往嘅6個月，我哋嘅平均統計。每一日大約公司送1.5個人俾你，即係每2日有3個人多咗喺你嘅系統裏面出現，係公司送俾你嘅。我哋叫工牌。要唔要條件啊？冇條件，你等我聽埋先。當你排到呢度138個嘅時候，第139個就自動排落嚟啊嘛。所以第139個就啱啱喺你下邊啦。喺你下邊所有呢啲人都係公司送俾你嘅，你唔使識佢哋。佢哋可能喺韓國，可能喺非洲，你唔使理㗎，都係呢啲人嚟嘅，係公司送俾你。公司會按照每一日嘅營業額攞5% 出嚟派俾合格嘅人。咩叫合格？一拖三，你做成咗之後，你就合格，可以攞到裏邊嘅錢，每日俾你。
冇特別要求，就係1拖3，你保持啲3個人有交管理費得㗎，同埋你自己有交管理費 ，OK 嘛？可以啦嘛？我哋而家可以講到俾你聽嘅係喺出年年中咁上下，我哋公司應該已經去到100萬人啦。我哋而家嘅人數係42000幾，你聽日打開隻眼望下，應該會去到43000幾嘅。我而家基本上每一日都1000人入嚟最少嘅。好啦，即係話我後邊仲有96萬人係入緊嚟嘅，去到出年嘅年中。好啦，我冇講咁近，我講1年後嘅今日好唔好？而家去到出年嘅年中，只不過7個月時間、8個月時間左右。我講到去到出年嘅今日1年之後嘅今日，如果你而家加盟入嚟嘅話，公司應該整體送咗1萬人以上俾你㗎啦，1萬個。你計得到條數？你將100萬除翻一個39個咪知？係咪？好啦，呢1萬人送咗俾你嘅話，可以帶到你咩利益呢？好簡單，聽重點嚟嘅喎。我呢個系統如果1年後送咗1萬人俾你，每一個人每一個月淨係唔使多，帶俾你1蚊嘅收入啫，美金。你1年後嘅今日，每一個月都有固定1萬蚊嘅佣金俾到你，淨係喺呢個系統裏邊，1萬蚊就等於77800蚊港幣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冇諗過喺呢個事業裏邊，1年之後你可以每一個月賺緊7萬幾蚊嘅收入咧？你有冇諗過咧？你識唔識計數啊？唔識得你計埋。識唔識計數啊？我幫你計好晒㗎喎，係咪啊？我當1半嘅話都有3萬幾喎。好啦，我一同你計條數好簡單啦，你同我計咯喎，我計埋呢條數，佢哋就嚟熄燈㗎啦。重點我講完啦，馬上啦，我都話啦，睇住好簡單。而家我哋半價加盟啊嘛，半價加盟嘅話，我哋而家美金係1250蚊個人消費一個鑽石級。再加60蚊嘅管理費，就係等於1310蚊美金。然後再係計埋而家係買1送1啊嘛管理費，咁即係話我淨係1年嘅費用，淨係俾管理費嘅話，60蚊一個月，我要俾多10個月，就等於1年啦，等於600蚊管理費，加埋呢度係1910蚊美金一個鑽石級別，加埋1年嘅管理費，計唔計到條數啊？我計緊啦，你哋抄啦。跟住我要1拖3，拖我屋企人，每一個屋企人而家入嚟嘅話係250蚊銀級，再加多20蚊管理費，咁即係270蚊美金一個，係咪？270蚊美金一個之後，我仲要計埋嚟緊嗰10個月嘅管理費，20蚊一個月，即係1人200，見到？咁即係話我成本每一個人係幾多啦？470美金係1年嘅費用，美金。470要乘3喎，因為我要幫我3個屋企人俾喎呢個費用。1413蚊美金，3個撈埋晒，1413蚊美金，加埋係2、3，整額投資我做呢個生意，整額投資我係攞咗3323蚊美金出嚟，完成咗1拖3，將我自己變成一個鑽石級別。跟唔跟到啊？數字我噏得好快，係咪因為佢趕住3年？好啦，1年嘅費用我喺度晒啦，我已經見到晒我嘅總投資額係幾多啦，我嘅風險全部睇到晒啦，係咪？仲要你記住，呢3300幾蚊當中，裏面大部分90%嘅錢都係嚟買產品嘅，都係你自己揀嘅，完全冇風險嘅。正如唯一一個你諗到風險就係管理費咯，有限錢。1年之後嘅今日，我可以收到77800蚊嘅收入，即係1萬蚊美金。1年之後嘅今日，我最起碼收到1萬蚊美金一個月。我整體1年嘅付出先3300蚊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會唔會做呢個投資呢？會。我1年嘅費用先3300，我1個月1年後嘅今日嘅1個月，我就已經收1萬蚊美金啦，抵消晒啦，乜都係咪啊？賺晒啦，賺到7000蚊美金啦。第2個月就純利要7萬幾嘅咯喎，你識唔識計呢條數咯？其實我計俾你嘅已經係最保守嘅。喺過往呢6個月當中，我哋計算過，而家我哋每一個人每一個月嘅點數俾到你嘅回報係8毫子美金一個月，每一點。到1年後嘅今日，我哋個額係大咗好多，銷售額係高咗好多，係絕對唔止1個點俾到你1蚊嘅，起碼係2蚊。所以我已經好保守講俾你聽㗎啦，呢個數字。所以當你明白咗呢一點嘅時候，基本上都唔使講其他系統，你都已經加盟入嚟嘅，就咁簡單。咁
講完點加盟嘅話，你問佢哋咯。即係一個鑽石加3個文你係一初收就見到嘅知識。